咁畫啦。其實咧都講埋個秘密俾你哋聽啦，3招嘅啫，3招就畫到噶啦。第一招打直，第二招打橫，係咪冇講錯？第三招打斜，第三招橫直斜又係對比關係，永遠都係3招橫直斜。咁當然你要注意啲墨色濃淡啦，跟住呢度又要注意啲留白啦。咁點解會喺呢度咧？點解唔喺呢度咧？點解又唔喺呢度咧？咁呢個有啲現實嘅，因為我住喺條山腰嗰度嘅。咁啊，希望有間屋，希望嚟嘅咋，同埋有個畫室或者士多房啦，同埋有保安系統，呢隻保安系統嚟嘅。啊，如果你哋揾我咧，佢會咁樣噶啦。咁呢個咧就生活嚟嘅，咁最好咧種棵菜，捉條魚啦，呢個係理想生活啦。咁點解唔住呢度咧？因為呢度咧成日水浸嘅，住得低唔好嘅，因為住高少少。咁呢個心目中嘅山水嚟嘅。咁呢度好明白喎，講到白晒喎。住在麒麟山，其實我係喺麒麟山住嘅，咁好可惜，政府收咗啦，將來冇得住啦。即係邊度嚟㗎？唔知啊。新界啊，總之就個藍色嘅你個麒麟山。一陣間話你聽。哦。咁又有個希望喎，呢度住到半腰，下次住高啲，又係有間屋，有個士多房或者個畫室就算啦。靚咗，有錢啊嘛，進步咗咯。咁點解藍色咧？2招。一直一橫3招都冇，2招啫呢度，即係個行筆啊個動作啊2招，咁個冷色同對個暖色就係咁啦，一個直對一個橫咯。其實呢個構圖方法嚟嘅。咁頭先我講咗啦，我畫畫係比較注意嗰個經營位置啊嘛，呢個就係構圖方法咯。咁呢個構圖方法咧，你反覆咁樣好似扭計骰咁啊，不停咁玩佢咧，可能會真係千變萬化嘅。咁呢一個咧。又係一個山水喎，呢個好睇啊！呢個嗱呢個山水咧，咁點解話呢個山水咧？咁喺呢26年啦，咁師公，我哋師公叫劉之白啦，即係李仲崇老師嘅老師啦。咁其實已經過咗身噶啦。咁啊喺唔知年頭定幾時喺灣仔街市附近定邊度搞咗個展覽，都係屬於拍賣啦。咁我上去睇咗一次，咁後尾咧就再睇多一次啦。咁睇咗第二次咧，我就集中睇嗰個。即係熒光幕啊，有個電視機咁大電視播佢點樣生前點樣畫啦。佢就係用一個大筆，就當然個筆裏邊有深色淺色啦。其實呢個你見到呢啲咧，見到晒嘅，其實係行筆嘅節奏嚟嘅。咁當然你都要諗下個構圖啦，同埋個深淺色啦。其實呢個係大水墨嚟嘅，佢連最初嗰張嘅勾線都冇咗啦，連呢3招橫直斜都冇咗啦，淨係一撇撇。點解咩叫冇咗？俾人買咗啊？唔係買咗。因為冇價值嘅，賣唔到嘅。我講冇咗意思，即係話我啲技巧啊。第一個係勾線、樹幹、什麼細節嚇啲料咩，好多細節就冇咗。呢啲橫直斜嘅手段冇咗。呢個2招，呢度得2招嘅直同橫冇咗，就變成一個墨塊，一個水墨塊變成咗一個山。呢個絕對係一個大水墨嘅能力去做呢樣嘢嘅。咁啊，講呢個有好多同學要聽，要你去聽。咁呢個知唔知係咩㗎？係啊，金魚咯。係變形嘅喎。啊？變形咯。變形冇錯，因為咧啲金魚唔變形咧，你唔會企喺度睇嘅，你會走咗隔離睇嘢嘅，所以一定要變形，一定要令到佢可愛，同埋咧佢嗱，其實我係當佢小朋友咁咯，即係一種童趣嘅感覺咯。咁我注意係咩咧？注意佢點樣聚埋一齊啦。譬如佢上下左右，同埋佢哋係咪好似喺度傾緊偈咁啦？咁同埋個 friend 嚟揾佢又點樣啦？咁其實呢個就疏密咯，其實都係對比關係嚟嘅。其實我講咁多嘢都係對比關係。咁呢一個啦，係個牽牛花嚟嘅。咁呢個牽牛花咧，有一次喺新界做嘢啦，咁就係偶然間見到一個咁大朵嘅紫藍色嘅牽牛花。咁呢個紫藍色咧就好少見嘅。因為我通常見嘅都係粉藍色好細嘅，咁因為見到呢個咁靚同咁大嘅牽牛花咧，我就將佢嚟到畫咗個畫度咯，差唔多啦，係咪？係。講埋咗一句，咁就畫咗呢個牽牛花，咁個對比關係喺邊度見唔見到啊？你哋講啊，不如講咗咁多。嚇？
嗱粗嘅線條啦，對幼嘅線條咯，係啊，咁啊聚埋一齊對散開咯。咁呢個七彩紋料咧，就因為呢度都係啲色比較多啲靚啲嘅，所以我要畫呢個料咧就係畫啲有顏色嘅料咯。啊，咁點解要牽掛住咧？其實人不嬲都好多嘢牽掛嘅咧。咁有人問我喎，係隻雀仔牽掛牽牛花，你牽牛花牽掛雀仔啊？我話根本都唔係，係我好牽掛住你哋啫嘛，牽掛住，係咪？你哋嚟就 O K 啊。咁啊到下一個啦嘛。好多謝馮偉強幫我哋分享好多我哋畫畫嘅心得，聚散疏密、線條、佈局呢啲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二筆嘅山水。咁我哋接落嚟睇嗰個咧就比較工整啲嘅，咁就可以睇下我哋嘅畫嘅種類其實係有好多方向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向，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嘅表達嘅手法，好冇？咁多謝各位先。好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係唔該晒。